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次呢，就係我第一次拍片啦。咁主要係想講下呢，唔係第一次拍片，係第一次開聲拍片啦。咁啊，主想講一講呢，唔玩嘅原因啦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呢，有睇開我啲片嘅觀眾應該都知道，琴晚就5萬石啦，都抽唔到對新嘅翼啦。但係嗰個唔係我主要唔玩原因啦。係啦，咁啊，我主要有都幾多幾多方面嘅原因呢，去令到最後唔玩嘅。係啦，咁啊，首先講一講，就講一講琴晚對翼先啦。咁點解我要用5萬石去抽呢？咁啊，大家去睇一睇先。對翼呢，就固定效果就對戰傷害加7.5%啦。咁呢個效果呢，其實就真係好屈機嘅。你就算其他啲3個效果係完全廢嘅話呢，你淨得呢個效果其實都已經係好夠嘅。係啦，所以呢一對翼其實係我覺得都幾必要下嘅。即係如果你要喺嗰方面同啲人比較啦，你要喺裝備嗰方面，即係你要勁嘅，你要強嘅話，你要係咯，即係你要變得喺啲裝嗰方面變強嘅話，呢個都好必要咯。係啦，咁啊呢對翼就5萬就抽唔到啦。好啦，咁啊講一講，跟住落嚟就係呢個魔力嘅問題啦。咁魔力開到而家呢，見到我其實都淨得一件防具係滿咗99啦，飾品亦都係得一件啦，武器就好彩啲啦，武器就第2把都去到60幾啦，係啦。咁呢，魔力呢一方面呢，係啱啱出嗰陣時，官方呢就出咗好多禮包啦。咁如果你買晒嘅話呢，其實我就冇真係計過嘅，但係好肯定可以話，你如果嗰時有買到而家，一定其實已經全部加99啦。咁如果你好似我咁一件都冇買嘅，即係一個都冇買嘅話呢，而家就係啦，見到其實得好即係好少部分啦，去到99嘅啫。咁魔力呢，防具嘅魔力我覺得就唔太重要啦，主要係飾品嘅魔力。但係官方呢，飾品呢一方面呢，佢打關係冇得跌嘅喎。咁即係代表呢，你要喺飾品呢一方面搞魔力嘅話，你只係得兩個途徑。而家係得兩個途徑啊，就係喺商店嗰度買啦，可以用呢個挑戰勳章或者係白金啦。咁第二個方法就係抽啦，但係抽嘅話，而家個機率幾多我就唔知啦。咁嗰陣時，啱啱出呢個飾品嗰陣時有用鑽石抽魔力提升啦，嗰陣時就都幾容易抽到嘅，係啦。但係佢而家就冇咗個活動啦。不過注意嘅係嗰陣時係要用鑽石抽啊，即係羽毛係唔計嘅。好啦，咁呢，咁難搞嘅魔力。而家呢個情況下呢，其實我已經係 keep 住一排係冇增過㗎啦，呢個魔力，因為實在而家嗰啲方法呢，係需要課大量嘅金呢先可以好快咁樣完成啦。好啦，咁魔力點解飾品魔力咁重要呢？就係因為而家呢個世代呢，主要PVP 都係睇血量啦。你就算減傷啊，或者抗暴再高呢，你如果血係少嘅話，都係好快死嘅啫。係啦，咁啊跟住講呢個超越30嘅問題啦。咁啊飾品由啱啱出嗰日到而家起呢，其實都有一段日子㗎啦，即係呢個新嘅飾品啦。咁到而家你可以見到，我其實都淨係完成咗2件超越30啦。
都係近排先完成第二件嘅啫。咁啊，雖然我就唔係話每日即係每個禮拜都有用石去打飾品啦，即係冇話每個禮拜都用石去加長打，但係我都有不定時咁樣即係用石去打，係啦。咁超越飾品呢，就可以用同樣飾品啦，每個升2呢，或者係去用呢個升級券咯。但係呢個升級券呢，計我上次打呢，都幾好跌嘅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用石打，但今個禮拜啦，你見到我70張啦，但其實實不相瞞啦，我今個禮拜用完石即係打滿晒之後呢，加埋呢，我計過其實呢70張係包括我之前儲落去嘅。咁我計過呢，其實係每日打晒30場，都只係跌咗1張咁大把嘅啫。我唔知係咪佢而家難跌咗，定係我近排運氣太差啦。係啦，咁啊飾品，咁其實好多玩家都已經飾品超越30啊，加99㗎啦。咁呢個都係我唔玩嘅原因啦，因為嚟緊呢，呢個魔力裝係超越，唔係魔力裝又去到加199。咁雖然我覺得國際版應該就唔會話咁快去更新呢一個系統啦，但係呢，呢個唔係問時間嘅問題咯，我覺得，因為你見到啱啱，正如啱啱所講啦，我飾品嘅魔力已經係一排咧冇點樣去增加啦，因為呢，我講咗啦，呢個獲得飾品魔力嘅途徑實在太少啦，即係去到嗰時，其實根本就唔係話咩俾多啲時間你儲，其實係冇幫助嘅。咁去到嗰時加價199嗰時就更加大鑊啦，係啦。咁到時人哋全部加199，因為其實呢隻 game 啲貨獎都幾多㗎，我自問，即係玩過好多手機 game，呢隻 game 啲貨獎係真係好癲下嘅。咁啊，去到嗰時啦，人哋全部加199，你得加99，仲要係得一件嘅，好似我而家咁。到時人哋可能打一下即打開晒啲技，你已經死，咁你到時你呢，你可能要開10幾，唔係你可能要開幾次咯，人哋先死咯。咁啊，去到嗰時，你就算技術再好呢，咁譬如話雨過啦，嗰時通常亦都會出呢個咩啊？呢個逃生技能啊，就係呢個覺醒完之後可以有一段唔係，即係佢係一招技嚟嘅，就係倒地之後可以開個招技啦。咁冷卻都要幾落下，就係可以即刻起翻身嘅。咁啊，仲有呢個新嘅飾品啦，就係咩1.5秒無敵啊嗰個。咁出到嗰個時候呢，其實我覺得係主要開始睇裝㗎啦。技術其實都已經唔係話太重要㗎啦。係啦，咁啊，趁仲未去到嗰時就快啲玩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落嚟就係講呢個英雄之戰嘅呃錢手法啦。係啦，咁啊以前我玩嗰陣呢，就淨係會買呢個成長禮包啦。咁你見到最新呢個我都未買嘅，因為我都準備唔玩啦。係啦，咁啊嗰陣時覺得有石其實做咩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因為嗰陣時呢，其實嗰啲禮包啊仲未出得咁瘋狂，但係而家呢，即係佢首先唔講佢係咁推咁彈出嚟叫你買啊。大家睇睇，見到未？呢個新嘅禮包啦，就係呢個我琴晚5萬石抽唔到嗰對翼啦，直接抽個不撈俾你嘅，係啊，直接俾你。但係呢，相對對其他呢啲嘢呢，對一個真係有心去玩嘅玩家嚟講係冇用嘅。係啦，見到呢啲不撈武器，呢啲第三季呢啲，其實好多玩家都一早已經滿咗啦。其實係冇用嘅，我覺得。
而且呢啲武器都唔係選擇權咯，你都未必攞到自己想要噶啦。咁啊，符文呢啲最傳說更加唔好講啦。咁啊，見到一大堆呢啲禮包，啊呢啲啦，咁啊呢啲係啦，超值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其實而家嚟講，其實你課金，你如果買成張禮包，其實係冇用噶啦，我覺得。即係石呢，其實已經幫助唔大鑽石，因為你就好似我琴晚咁啦，5萬石瞬間就化為烏有啦。咁都係最後仲係抽唔到咯。但係你買禮包就直接就可以攞到，咁所以變相而家其實課金呢，係即係課禮包，我覺得先係比較實在啦。但係一個禮包你見到啱啱直接抽不朽個禮包呢，係新台幣2990蚊啦，係一買就要你買個700幾港幣啦。咁其實唔緊要嘅，但係最緊要係佢其他商品係冇用嘅喎。你即係為咗嗰對翼花呢個700幾蚊，我覺得即係呢個遊戲嘅即係呢個銷售手法真係有啲刻薄。好啦，咁我就講到咁多先啦。目前就係因為呢啲原因啦，咁我就決定咗唔玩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希望有人接手個賬號啦。拜拜。